Three, two, one。好，大家 hello，我哋去到車空調呢個遊戲室啦。咁入邊都有幾好玩嘅嘢嘅。嗱，我哋到啦。嗱，睇下呢度可以跑嘅俾你，都幾好玩啦。哇，有火啊個地，假啫，你知噶啦。嗱，呢度你可以跑，可以跳，係做體育都幾好嘅。好似我咁喺度跑，大啲嗰個圓圈，其實我啱啱跳嘅都幾危險嘅。我諗要大個啲先。如果係 BB， 我諗就唔好啦，唔好跳啊。係啊，嗱，你見到啦，你知呢度有好多嘢玩，啲積木呢，可以玩平衡木啦。嗱，呢度有好多平衡木玩啊，攞去玩追逐嘅，好似嗱，有時呢就會撞埋埲牆，所以唔好跑得咁快。同埋呢，你見到一啲窿嘅嗬，嗰一啲窿呢，你其實可以匿埋嘅。如果你玩，即係例如捉迷藏啊、玩捉啊、冰捉賊啊嗰啲，你可以匿埋嘅。除非真係咁 lucky 啦。好，嗱，可以成日撞到嘅。例如好似我咁，我唔知點解我會撞到瞓低。睇下都話匿埋噶啦，可以。如果你玩捉迷藏、逼中賊都得噶。嗱，到呢度啦，你見到你可以匿埋，即係扮沖涼啊，或者去廁所啊。嗰啲可以扮嘅，其實或者好似我好早講跳呢，我諗點都要5歲以上，5歲係唔得，5歲得啦。嗱，好啦，我知其實有啲怪。嗱，好似依家咁啦，你可以玩呢個幾好玩嘅都，好似室內嗰啲嘢啊，其實都可以玩啊，室內都可以玩呢個噶，其實。都幾好玩喎呢度。嗱，你其實呢，如果你想玩呢個呢，要小心啲喎。好似我咁，我即刻衝向啊！我跌咗個頭啊！俾我讚好。哎呀，跌低添！哎呀，好真係到對戰時間啦。嗱，就嚟完噶啦。同埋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 同埋 ring the bell， 即係最高嗰個啦。拜拜，下次再見。